輕鬆早安早安，又係我嚟幫大家顯化願望嘅時候啦。睇我嘅片或聽我嘅片呢，一定係可以幫到你實現任何嘅願望嘅，因為我嘅 assumption 就係我嘅存在會幫到成千上萬嘅人實現佢哋任何嘅願望。好啦，今日又係大家最中意嘅成功例子嘅時間啦，因為呢，其實由我上一次嗰條成功例子片到而家呢，已經收集咗更加多嘅成功例子翻嚟啦。咁大部分嘅成功例子呢，都係靠做 affirmation 而去達成嘅。當然亦都有一啲 case 係佢哋有借助調頻嘅力量啦，我有幫大家調頻啦。大多數嘅成功例子咧，都係好勤力咁樣去入氣嘅，即係做 affirmation 啦，做 mental diet 啦。再重新講多一次 affirmation 嘅意思即係咩咧？你要去灌輸翻一啲正面嘅句子俾你個腦啦。無論係關於你個願望嘅，即係SP 好中意我，佢好掛住我哋可以復合啦。哇，佢真係好中意我，哇，中意得我好緊要。呢一啲關於外在條件嘅嘢啦，而最緊要嘅咧就係你哋自身嘅 self concept 啊，即係你哋嘅自我價值感啊，你哋點樣睇自己咧？呢一 part 咧係非常非常非常重要嘅。幾乎有10個嘅成功例子咧，都係喺提升咗 self concept， 提升咗自我價值感之後，即係你自己覺得自己好好，覺得自己值得。你提升咗你嘅自我價值之後咧，你先可以達成你嘅願望，再加埋你嘅願望先會長長久久、正正常常，唔會係嗰啲你呢一頭 manifest 咗你個 ex 翻嚟揾你，然後轉頭過2個星期佢又話都係唔好一齊啦咁。咁我有好多 case 曾經我有講過啦，當佢哋不停地齋係 affirm 佢哋嘅外在嘅嘢，譬如 SP 好中意佢啊，翻嚟揾佢啊，復合啊，但係當佢哋自身個 self concept 都未夠高嘅時候咧，即使佢哋嗰個 SP 翻嚟揾佢咧，嗰2日咧又話動搖啦，又唔知道好唔好再一齊啦。咁我有好多諮詢 case 咧，都曾經遇過呢一個狀況嘅。大部分嘅人咧都會意識到，原來真係要提升個 self concept 之後咧，嗰個願望咧先至唔會咁飄忽，嗰個人先唔會忽冷忽熱嘅。如果唔係咧，你哋就會永恆活喺一個不停要去 affirm 對方翻嚟啦，翻咗嚟過2日佢又走啦，然後你又陷入個深淵，又要再 affirm 佢翻嚟啦。你哋唔想你嘅人生係不停喺度 affirm 你哋嘅對象翻嚟又走，翻嚟又走噶嘛，係咪？咁所以咧 self concept 係第一樣大家需要做嘅 affirmation。第二樣嘢我話 mental diet 即係咩咧？大家就係要喺你哋諗起啲負面嘢嘅時候啊，即係每逢你哋一見到個現況未如意啦，未係完全變成你想要嘅劇情嘅時候，你哋多數會亂諗嘢噶嘛。咁你亂諗嘢嘅時候就記住制止自己，同自己講：喂，呢啲劇情假噶、舊噶、唔啱噶啦，我而家變咗噶啦，成件事唔同晒噶啦。你要去安撫翻你自己啦，令到你自己越嚟越相信，根據你而家嗰個性格啊、你嘅人設啊、你升咗呢啊、你嘅能量唔同咗啊，你遇到嘅劇情咧都會唔同噶啦。你而家遇到嘅現況只不過係舊陣時遺留落嚟嘅遺物嚟嘅啫，因為你諗下，你負面咗咁耐，實有一啲嘢要清噶嘛，清走咗，你哋先至可以真真正正迎接你哋新嘅劇情啊嘛。同埋有好多情況係你哋想去 manifest 你哋嘅 SP 翻嚟啦，可能係一個 ex 啦，可能係一個好耐冇見嘅對象啦。咁但係有機會你哋升咗咧，先至可以同到對方一齊啊嘛。又或者你哋升咗咧，但係對方仲係原地踏步嘅時候，你要有個劇情去推進，幫佢升咧，翻嚟你哋先至可以幸幸福福噶嘛。如果唔係又發生我頭先講嘅嘢啦，佢翻嚟，但係依然俾唔到你要嘅嘢你，咁又係嘥氣嘅，係咪？你哋要去諗多啲自己嘅將來啦。尤其是咧，我有好多女仔嘅客啦，佢哋成日都同我講話好擔心年紀嘅問題啦，好想快啲結婚啦。就算唔結婚都好啦，都希望有段長長久久嘅關係啦，唔使成日陷於一個委屈嘅苦戀當中啦。但係好多時就係因為年齡嘅關係啊、時間嘅關係啊、peer pressure 啊、你哋家人俾你哋嘅壓力啊，好多呢啲咁嘅嘢啦，令到你哋會好心急啦，好大壓力啦。咁既然你哋係咁諗嘅話咧，更加要勇往直前，對住你哋嗰個目標進發啊！即係咩咧？要將自己擺先啊！你要諗得自己非常之好，非常之值得，你要嘅嘢咧，先至會嚟揾你啊！你要嘅嘢咧，先至會甘心情願地俾你順服，先至會甘心情願地對你越嚟越好啊！如果唔係咧，你會覺得好勉強嘅成件事。OK， 所以 self concept 就係王道啦。好，咁我哋今日入正題啦。嗱，其實我呢個 channel 已經踏入第5年啦。咁當然啦，開頭嘅時候你哋應該有留意到我啲片唔係出得咁密嘅。咁最近呢1-2年咧，每個禮拜都有2段會員嘅影片啦。多數每個禮拜嗰啲片咧就一條係分享一啲顯化嘅 tips 啦。另外嗰條片咧就係關於一啲 affirmation 啦。多數咧就係唔同 version 嘅 affirmation 去符合你哋唔同人嘅需要啦，你哋唔同嘅狀態啦。因為唔係話你哋嘅狀態係冇起伏噶嘛。多數嘅人咧可能面對唔同嘅事情
情啊、唔同嘅願望啊，或者佢自身嘅狀態唔同啊，即係升呢前同埋升呢後都有分別噶嘛個心態。即係好多時可能你聽一段 affirmation， 你已經覺得哇夠啦，即係原來我已經 OK 啦，我已經信咗啦呢一樣嘢。咁你哋可能會覺得呢一刻個狀態可能聽呢條片已經滿足唔到你啦，咁你就要去聽第二條片啦。咁我有好多唔同嘅 scenario， 有好多唔同嘅 affirmation， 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視乎你哋覺得邊一條片你聽完之後覺得咦 OK 喎，舒服到我情緒喎，幫到我喎，覺得中喎，咁嗰條片就係你要聽嘅嘢啦。冇所謂聽啲咩 affirmation 嘅，因為任何嘅正面肯定句咧都係可以幫到你提升能量噶啦。爭在究竟你覺得中唔中嗰樣嘢啦。所謂中唔中就係你哋覺得聽完之後有冇分別啦。即係如果你聽完之後覺得哇 OK 喎，真係有幫到我諗通嗰啲喎，或者令到我自我感覺良好咗喎，咁多數嗰啲就係你要聽嘅嘢啦。如果你唔知道自己要做啲咩 affirmation 嘅話，就揾我諮詢啦。我哋會揾出你嘅限制性信念啦，然後俾翻 advice 究竟你要做咩 affirmation。咁首先啦，講翻一啲關於 SP 嘅成功例子先啦。因為大部分人揾我其實都係想復合啊，或者出 pool 啊，或者同到佢哋心儀嘅人一齊啦。咁所以關於愛情啊、感情嘅成功例子係比較多嘅，即係會俾翻 feedback 我啦。咁我都講過好多謝我嘅客同埋學生啦，因為佢哋真係好詳盡咁樣 update 我，同埋因為我一擺咗上去個 IG story 之後咧，即係我叫呢樣嘢做貼堂啊，大家好似好響應呢一樣嘢啊。通常就有啲咩好事發生都會 message 我同我講話你可以貼堂，所以我真係好感謝大家咧，無論係乜嘢嘅 update 你哋都會話翻俾我聽，即係無論係一啲感情上嘅，或者你覺得呢一排順利咗啊，工作順利咗啊，同啲同事關係好咗啊，阿爸阿媽關係好咗啊，你哋都會話俾我聽，咁我係非常之感謝。就算有時我唔係每一個 message 都可以即係覆得你哋好詳盡啦，但係我都可以話俾你知我係有睇到嘅。好，呢個例子就係新同埋舊嘅 SP 都主動揾翻佢嘅成功例子啦，佢都係靠做調頻同埋 affirmation 去改變心態嘅。Joanne 好想同你回報翻我近況㗎，自從咧調咗頻之後，我心態好翻好多。回望翻以前嘅自己真係好大分別，最大嘅分別就係冇再咁崇拜 SP 啦。我仲係好中意佢，但係會覺得咁佢都可以好中意我嘅啫，點解要咁單方面先？唔一定噶嘛。完全切合你 report 講我要有嘅心境，真係好神奇。而最想報告嘅係咩呢？ SP 同另外一個以前中意過嘅舊 SP， 即係兩個 SP 啊，居然先後揾翻我。就係當我真心覺得自己唔係單方面付出嗰陣，佢哋就出現翻啦。我解釋唔到呢件事，因為我同舊 SP 曾經為咗一件事意見不合，搞到不歡而散。我真係冇諗過佢會翻嚟揾我。而家呢一個 SP 咧斷咗連2個月之後揾翻我，但係佢之前有開我 story 嚟睇，所以相比之下我都冇咁驚訝嘅。呢件事令我更加相信自己可以顯化到任何嘢。好多謝你，你真係幫咗我好多好多。我日日都 loop 你啲 affirmation 㗎，希望同 SP 嚟緊有進一步發展再話你知。好，另外呢一個咧又係靠做調頻同埋 affirmation 嘅成功例子啦。佢嘅 SP 由唔肯 commit 變成 ready 同佢一齊啦。多謝 Joanne， 我有好消息同你分享啦，我終於同 SP 拍拖啦。呢一個 situationship 搞咗2年，中間鬧過無數次交，放棄過好多次，不過又斬唔到纜。但日夜煲 affirmation 開始咧，佢越嚟越將我放上心，調頻更加係加速器，每個禮拜都有新進展。由唔肯 commit 到主動話佢已經 ready， 主動掉晒 ex 留喺佢屋企嘅嘢，就算鬧大交，夜晚都會特登打嚟話佢好想打俾我。最黐線嘅係每一輪調頻佢都會問一次做唔做佢女朋友。今次佢好誠意好認真咁問我，而我終於都應承啦。我試過上其他 LOA course 做好多練習都唔成功，好多謝你直接好 firm 咁教我點做。諮詢我話佢係 avoidant， 有問題就逃避消失幾日，跟住扮冇嘢。你提我唔好再標籤佢係逃避型人格。以前睇好多點樣同 avoidant 溝通嘅 video， 但原來淨係諗佢會主動同我坦誠溝通，佢就會自動幫我講好多心底話。揾啱 affirmation 嘅方向真係可以改變所有嘢㗎。咁所以大家記住啦，即係如果咧你哋成日都形容你哋嘅 SP 啊好固執啊，佢咩逃避型啊，咩唔想溝通啊，咩決定咗嘅嘢就唔會翻轉頭啊，即係所有你哋對佢呢啲標籤咧，其實都係可以隨住你嘅心態唔同啦，你嘅能量唔同啦，你對佢嘅 assumption 唔同啊而改變嘅。好，呢個就係調頻客人俾我嘅 feedback 嚟嘅 ，OK， 佢都有做 affirmation 嘅。大癲啊 ，from report 次次都好準。呢幾日我病咗醫冇做 affirmation，又睇咗佢 story， 能量就即刻跌咗。
幫我調嗰兩項好運同埋滋養自己，準到喊咗。前晚同個朋友講電話，我話自己好唔好彩，個朋友就叫我錫自己多啲，照顧好自己身體。尋晚收到你嘅 report，即刻覺得好激動，宇宙真係知我想點。多謝Joanne，辛苦晒你，我日日都聽住你啲片做嘢，瞓覺都聽住。呢排病就聽身體健康嗰條，即刻瞓得好好多。尋晚講 SP 嗰條我又 loop 住嚟聽，多謝你提醒我要專注喺目標，唔使理 SP 講咩。佢最近就睇翻我 story 啦。好，呢一個咧係一個宇宙唔講邏輯嘅例子啦。Hello Joanne，好想同你 share 啊！我終於體驗到 affirmation 真係可以跨越時空同埋現實邏輯啦！我最近做咗個 affirmation， 話我全部 ex 都好掛住我，結果我竟然收到嚟自15年前早已經斷聯嘅 ex 嘅聯絡，好多謝你啊！雖然我冇打算同佢會發展，不過即刻自信滿滿，心中暗喜啊！好想同所有女人講，越老越冇吸引力，呢啲都係廢話。Self concept 夠高幾多水都咁吸引，哇，好好啊！呢一個例子。好，另外呢一個就係講佢調頻同埋做 affirmation 之後就成功同到 SP 一齊啦。Joanne， 好開心好開心，我一定要話你知，我同 SP 一齊咗啦。尋晚我哋一班朋友食完飯，佢話想我陪佢行下散下走氣，但係人都知係借口啦，佢飲咗一杯啤酒都冇，行下就拖住我問我係咪仲中意佢。我對上一次表白俾佢拒絕咗，仲話放唔低 ex 唔敢拍拖，就係我第一次揾你調頻嗰陣。我話唔知喎，佢即刻話我同以前唔同咗，但唔知有咩唔同。傾下傾下就成功一齊啦，今晚仲會再見。其實揾你調咗幾個月頻，加上好勤力做 affirmation， 你出每條片我都聽㗎，我已經覺得自我感覺良好咗好多。有時佢唔揾我都冇乜所謂。我上個月轉咗工，又識多咗人，開心咗，可能就係因為咁，佢又揾多咗我啦。我好感覺到你同宇宙俾我嘅能量，所以今日要即刻 update 你。另一個啦，調頻後黑人繼續努力做 affirmation 啦，咁啲好事就接二連三咁樣發生。癲啊！宇宙大癲！我尋日有少少矛盾，少少 emo，少少迷失方向。調整好心態之後，我就同宇宙講：今日我唔滿意呢劇情，聽日要安排翻份大禮俾我。然後我今日係咁做 affirmation， 話今日要見到 SP 啦，佢今日會好主動啦，宇宙會送翻大禮俾我，因為我好值得。呢三句就係我今日新加嘅，仲有平時講開嗰啲 affirmation 啦。然後今日 SP 突然間問我係咪翻工，過咗嚟買嘢飲俾我，佢真係專登過一個嚟噶，佢仲要趕時間，自己嘢飲都冇買。佢呢個 SP 係佢個 ex 嚟噶，超級神奇。我尋日雖然心態不穩，有少少矛盾，唔知要唔要繼續 keep 住 SP 呢一個人，但我都有同朋友講，宇宙好錫我，佢知我想要呢一個 SP。每次喺我準備放棄嘅時候，佢都會俾啲 signal 我去穩定我嘅軍心，話口未完信號就接二連三咁嚟啦。就係咁，我尋晚嘅感恩日記先多謝完認識到 LOA 同Joanne你，因為有你啲片先幫到我穩定我嘅情緒。我嘅做法就係尋晚好想喊就俾自己喊咗先啦，然後反省一下究竟問題出喺邊，之後再針對嗰個問題做相應嘅行動，就即係啲 affirmation 啦。然後宇宙俾我嘅回應就係咁啦。咁啊，非常之好啊！呢一個例子即係話翻俾大家聽啦。其實咧，就算你有時唔開心啊、emo 啊、想喊啊、狀態唔好啊，其實呢啲都係好正常嘅。大家真係冇必要去逼自己24小時都咁開心，因為一個正常嘅人類係冇可能24小時都咁 hyper。即係大家睇得 social media 太多咧，以為人人嗰啲生活啊、嗰啲情緒狀態都精彩到爆炸啦，其實真係唔係。你諗下，你 post 上 social media 嘅嘢，永遠都係好噶啦。即係除非你好怨婦嗰排啦，成日 post 埋晒啲怨婦嘢。但係正常人你要記住啦，你有 ups and downs 係好正常嘅。當你唔開心嘅時候咧，記住發洩咗出嚟，喊又好，鬧個宇宙又好，盡量嘗試唔好同啲 friend 呻咁多啦，因為只係會組織一個怨婦俱樂部啦。但係如果你想嗰一陣發洩咗個情緒咧，我教過大家同個宇宙講數啦，同埋喊出嚟啊。等你喊完之後咧，記住做翻 affirmation 就 OK 嘅啦。唔 OK 嘅係咩咧？就係當你哋一路喊完發洩完都未夠，仲要繼續轉牛角尖，轉足幾日，咁你哋就會越嚟越陷入嗰個谷底。所以記住，唔開心完全係冇問題嘅。你唔開心完發洩完，記住做翻 affirmation 就 OK 啦。就算你做唔到一啲即係講得好正面嘅 affirmation 都好啦，你至少都做嗰啲萬能句子嘅 affirmation 啦，即係嗰啲我唔理啦，總之宇宙會幫我搞掂噶啦。我唔知啦，總之宇宙會幫我搞掂噶啦。總言之，最後一切都會好噶啦。總言之，呢啲劇情就係假噶啦，舊噶啦，宇宙會幫我安排嗰啲新嘅劇情噶啦。總之我升咗叻啦，最後咩都會搞掂啦。即係呢一啲總之啊、舊劇情啊、假嘅呢啲劇情，即係呢啲咧，全部都係可以幫你哋即刻落閘啦，唔好再去轉牛角尖啦。當你哋嗰下咧脫離咗嗰個漩渦咧，你哋就會容易啲走翻出嚟噶啦。好，呢個又係關於 self concept 嘅。宇宙做嘢真係好快手啊！我真係講咗幾下，我咁好，你搵個好啲嘅男仔俾我唔得咩？跟住
我而家即將發展新戀情了。不過我今次會睇定啲先，了解多啲對方先。我一定唔會再咁卑微，會 keep 住做 affirmation，令自己情緒穩定，唔再焦慮害怕失去。而家係好好咁樣享受。我真係懷住感恩嘅心，感恩呢個宇宙啊！感恩咧係一股好強大嘅能量嚟嘅，因為咧佢會將你擺咗入去一個不停地接收嘢、receive 嘢嘅一個狀態，咪一個設定啊嘛。而你哋不停去 complain 點解嗰樣嘢未到㗎、得未㗎、點解未發生啊，就會將你擺咗喺一個咧，哇嗰件事未發生，永遠都未發生呢個狀態。所以啦，記住做 affirmation 之餘，如果你哋覺得想做多啲嘢，因為你哋成日好似唔做夠嘢、唔安樂咁啊，咁你哋可以做下呢個感恩嘅練習咯，就係每晚臨瞓前講5樣或者10樣，即係你中意講幾多都得㗎。嗰一日你值得感恩嘅事咯，好細嘅事都得嘅，即係好細至好大，或者感恩你自己到而家呢一刻都仲生存緊啊，呼吸緊啊，一切正常啊，所有嘢都好好啊，好順利啊，冇放棄自己啊，呢啲都係可以拎嚟感恩嘅嚟㗎。好，咁呢個又係關於出 pool 嘅，佢有做調頻啦，但係主要係靠做 affirmation 成功出 pool 啦，提升 self concept 就係關鍵啦。我出 pool 啦，耶！上個 ex 突然間揾翻我，一見面啲感覺又翻嚟，明明已經好幾年冇見啦，但係一見面咧仲係有種好熟悉嘅感覺。其實嗰時大家都好唔成熟，搞到分開。今次我升咗咧，我好有信心我哋會幸福。多謝你一路以嚟用心幫我調頻，真心好大分別，連 ex 都翻嚟同我 say sorry。不過我真係接受唔到，好似你之前一個成功例子咁講。宇宙唔該俾個好啲嘅男仔我啦，我咁好，即係我上一個講嘅成功例子啊，真係過咗冇耐，上個 ex 就揾我啦。我覺得最大分別係自己真心咁樣認為，唔係乞求。我以前一定唔係咁噶，所以我好多謝你幫我調頻，仲有你啲 affirmation 片幫我穩住能量。Thank you Joanne。好，另外一個啦。感謝Joanne，每次有你幫我調頻之後，心態都會平靜翻，冇咁慌張，冇咁擔心，相信可以顯化到更美好嘅一切啊！我只要堅持做 affirmation 就一定會越嚟越好。咁呢一個咧，雖然啊，點解我會講咧？唔係因為有一啲好實際嘅嘢發生咗，令到大家覺得哇成功啊呢個人。但係你哋永遠要記住啦，其實第一樣你哋顯化到嘅嘢，亦都係最重要嘅嘢，就係你哋嘅心態會好咗，會 positive 咗，會穩定咗，會冇咁情緒化，冇咁 emo，冇咁怨婦啊！因為你諗下，如果你要同一個人一齊，尤其是同一個男仔一齊嘅話咧，男人最怕咩啊？最怕煩啊嘛，最怕你情緒唔穩定啊嘛，最怕你喐啲就或者冇安全感，喐啲又話要傾啊嘛，係咪？所以啦，心態平靜，心態正常，唔好咁情緒化，唔好咁 moody，唔好乜嘢都話自己冇安全感，呢一個係最重要啊！所以點解咧？如果你哋而家呢一刻，就算啊現況看似未有嘢發生，但係只要你覺得自己個心態已經好咗，呢個已經係第一步嚟㗎啦。唔好又翻去諗點解仲未有嘢發生啊？點解會咁㗎？你已經入咗嗰個越嚟越好嘅 mode 㗎啦，繼續堅持落去啦 ，OK？ 好，呢一個又係另外一個關於調頻嘅例子啦。我睇晒份報告啦，我估唔到嘅係調頻前我對佢同埋呢一段關係嘅負面能量，竟然比佢對我同呢段關係嘅負面能量高啊！原本完全唔知佢點諗嘅，而家有晒數字明確好多。所謂嘅負面數字咧，係因為我幫大家調頻，尤其是調 SP 嘅時候咧，都會有2個項目嘅。一個咧就係佢對你同埋你哋呢一段關係嘅負面能量啦，另一個就係你對佢同埋對呢段關係嘅負面能量啦。咁大家咧唔好以為，如果你係想改善關係嗰個，即係對方可能係同你講分手嗰個，而你係想一齊翻嗰個啦，想復合嗰個啦，就一定係對方嘅負面能量高啲，完全唔一定嘅。因為你諗下，通常分手唔一定對方係好憎你啊嘛，只不過因為覺得哇真係頂唔順啊，好負啊成段關係。但係當分咗手之後啦，越嚟越諗得多嘢啊，轉牛角尖啊，個人好唔開心啊，對呢段關係啊，對對方啊好多負面諗法啦，嗰個有好大機會都係你哋啊嘛，係咪？如果你哋已經開始咗做 affirmation 嘅話，呢個情況就會得到好大嘅改善啦。但係咧，通常如果你哋啱啱開始揾我調頻嘅時候，或者啱啱開始先接觸呢啲顯化嘅技巧咧，你哋有好大機會都係以前諗落一啲負面嘅嘢，所以唔一定係想箍煲嗰個，唔一定係想復合嗰個。負面能量就會低啲啊！有好多時係相約啦，亦都有好多時因為你哋太怨婦啊，你哋就算係仍然係好中意對方啦，唔想分手都好啦，你哋嘅負面能量係可以多過對方嘅。咁面對呢啲咁嘅情況都係冇嘢啊，你哋繼續做 affirmation 啦，提升你哋嘅 self concept 啦，咁呢啲負能量都可以改善噶啦。好啦，尋日咧我哋原本係冇聯絡噶，咁但係咧佢就無啦啦打嚟講無聊嘢啦，態度仲好客氣喎。睇翻份報告啦，宇宙真係好準啊！感謝你同宇宙，雖然有時都會 emo 會亂諗，但係我會 keep 住做
做 affirmation 增強效果嘅，咁呢個又係一個好好嘅心態嘅改善啦。好，跟住呢個又係另一個關於 SB 嘅例子啦。依家可以 update 一下啲奇蹟先。多謝你嘅調頻啊，你嗰句減少對關係不安全感同擔憂嘅感覺，因為咧有好多時我幫大家調頻嘅項目咧，有時係真係直接 KO 你哋嘅不安全感啦，有時就係講緊你哋恐懼嘅嘢啦，有時就係講緊一啲你哋嘅心態上嘅負面能量啦，即係可能本身你係好驚俾人遺棄啊，你好驚俾人批評，呢啲咧都會好視乎喺我調頻嘅時候咧，宇宙 base on你嘅狀態同埋你嘅願望咧，建議我去幫你哋調頻嘅項目去決定嘅。咁所以每一個人收到嘅嘢都可以係唔同啊。好，真係好神奇啊！我頭先睇你個報告好中 point，多謝你，感恩遇到你啊！好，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調頻同 affirmation 成功改善同 SP 關係嘅例子啦。Joanne update 下你我嘅好消息啦，就係我同 SP 今日見咗面啦。雖然係我提出嘅，但係佢好快就答應咗，同埋佢好重視我啊，仲話早啲放工出嚟見。見面都好開心，冇晒啲隔膜，好似回復翻以前咁樣。多謝你幫我調頻之後，我個人諗嘢冇咗好多焦慮，發信息嗰陣時都冇之前咁多負能量，我都感受到佢同我嘅溝通冇咁阻塞啊。好，另外一個又係成功拍拖嘅例子啊，又係關於提升 self concept 嘅。好，首先多謝你每個禮拜都出片俾我哋呢啲多嘢諗嘅人啦。自從日日都用你啲 self concept 片去麻醉自己之後咧，好多嘢都順利咗好多啊，冇晒怨念，連一班好耐冇揾我嘅朋友都主動約食飯。self concept 真係好大威力。其次咧就係自從上年年尾開始調頻之後，我同 X 嘅關係好咗好多，佢已經 unblock 咗我啦，仲時不時彈出彈入問我近況，但係我對佢開始冇乜感覺，所以你幫我轉咗增強桃花，一轉就不得了，我吸引力大到第一前 X 留言話我靚咗好多，第二公司同事話介紹男仔俾我識，之前因為佢哋以為我有拍拖嘅。第三係最癲，亦都係我想 update 你同多謝你嘅嘢，就係我上個月喺公司樓下遇到個好耐冇見嘅朋友，啱啱識嗰時曖昧過，但我同咗 X 一齊之後就不了了之咗啦。原來最近佢公司搬咗嚟我公司附近，咁我哋就開始時不時約食 lunch 啦，有時放工仲會車埋我。上星期終於喺一齊啦，單身咗3年，今年生日終於有人陪我過啦。Sorry， 我好激動，因為宇宙安排得太好。我同佢傾咗一輪啦，咁佢答我係靚仔嚟㗎，所以回望翻嗰時同咗 X 一齊，一定係 self concept 唔夠好啦。咁我同大家又應該提過下嘅，就係我啲客咧或者學生啦，通常就分開兩批人嘅。有一批咧就係佢哋搞掂咗自己 self concept 之後，就順利地同翻佢哋嘅 SB 一齊啦。另外一批咧就係佢哋完全喺 self concept 提升咗之後咧，睇唔順眼嘅 SP 啊，直情覺得佢配唔起佢，於是乎喺嗰一刻佢哋就遇到另一個對象，又或者覺得喂，單身都仲好過同翻呢一個 SP 一齊啊。但係個重點係咩咧？你哋唔好淨係 focus 喺佢冇同 SP 一齊一個位啊，而係佢哋係自願去選擇呢樣嘢，即係佢唔係因為 SP 非佢，或者一個 SP 唔想要佢，或者有第二個，或者基於恐懼佢先唔同呢個 SP 一齊，而係佢覺得自己真係好好啊，佢值得揾嗰個好嘅，所以佢嘅心態係好樂觀嘅。所以點解咧？我話 self concept 咧係真係一個關鍵嚟嘅。如果你哋係想以後幸福快樂落去嘅話咧，真係 focus 喺呢個 self concept 啦。同埋咧，唔好以為因為你想要呢一個 SP， 咁我好驚喎。如果我提升咗 self concept 之後，萬一我唔想再同呢個 SP 一齊，咁點算啊？你哋其實無論點咧，都係要提升 self concept 噶啦。就算你唔提升都好啦，諷刺嘅位係咩咧？你嘅 SP 咧都睇唔上你嘅。所以咧，你哋唔好以為我要就佢，所以我就不如就翻去 level 啦。我好驚萬一我做咁多 affirmation，我唔想要佢，或者個宇宙覺得佢唔啱我嘅，咁點算啊？唔好為呢啲咁冇志氣嘅理由啊！因為如果你哋段關係真係好好嘅，咁你哋一開始唔使搞咁多嘢啦，係咪？通常段關係會去到呢啲唔湯唔水啊，搞到你好委屈啊，好唔開心嘅狀態咧，好多時就係你哋嘅自我價值感。所以無論點樣都好，你哋都係要搞掂咗自己先啦，個宇宙先至會將呢一個 SP 更加好嘅 version 帶俾你，又或者安排一個更加好嘅對象俾你，而嗰個對象係你會中意嘅對象啊！你哋咧有好多人咧陷入一個盲點，即係因為你哋聽得多外面嗰啲咩？如果你想幸福嘅話，就揾一個中意你多啲多過你中意佢嘅人，即係人哋錫你多過你錫嗰個人啦。如果唔係就變咗好苦戀啦，完全唔係咁咯。通常我提到嗰啲 why not both 咧，即係我想要一個更加好嘅 version of 呢一個 SP， 又或者係一個真係更加好嘅全新嘅人啦。呢一個人啊，會係一個你中意嘅人啊，即係你睇得上眼嘅人啊，你會覺得同佢一齊好幸福嘅人，而唔係一個咧你會覺得哇滿肚長肥嘅人啊，同佢一齊都會唔開心噶啦。不過算啦，佢對我專一，由佢咯。
唔係一個咁樣嘅對象啊！你哋搣甩呢一樣嘢啦，因為如果你哋嫁得唔開心，你哋唔想同嗰個人一齊嘅，你連拖佢隻手都唔想嘅，呢個絕對唔係我想講嘅幸福關係。好啦，咁今日呢段片已經有啲長啦，咁所以咧暫時嚟到呢一度先啦。如果你哋有任何嘅問題，可以揾我做1對1諮詢啦，又或者揾我調頻啦。咁如果你哋要揾我調頻嘅話咧，咁記住早啲約我啦，通常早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咁就最穩陣啦。咁記住調咗頻之後咧，我每個禮拜會 send 翻一個 report 出嚟俾你哋嘅。調頻係唔需要見面或者live 去幫你哋調嘅，只需要咧將你哋嘅資料俾我啦，就係你哋嘅名啦、你哋嘅生日日期啦、你哋個 SP 嘅名啦、生日日期啦，或者有你哋嘅合照或者有你哋嘅相就係最好啦。如果冇嘅話咧，你冇對方咁多資料咧，你盡量將你知道嘅嘢俾我就 OK 噶啦。同埋因為我其實係直接同你哋喺高岸聯繫嘅，所以其實我都會 connect 得到嘅。如果你哋真係唔知道對方咁多嘢嘅話咧，你只需要將你知道嘅嘢俾我，咁都已經 OK 啦。咁我每一個禮拜都會俾翻個 report 你啦，嗰個 report 咧就會講翻你哋自己自身嘅負能量嘅指數啦，同對方嘅關係嘅指數啦，即係對方對你嗰個負能量或者正能量啦，你對對方個負面能量同埋正面嘅能量啦，或者對段關係嘅負面能量啦，同埋你哋自身嘅吸引力啦，最重要嘅就係提升你哋自身嘅魅力啊嘛，你哋自己嗰個能量啊嘛。另外就係宇宙建議我嗰個禮拜要幫你哋調嘅嘢啦，有好多時你哋會覆翻我好準咧 advice 你哋 item 都係你哋嗰個禮拜面對嘅一啲挑戰啦，但係亦都有好多時原來係發掘咗你哋內心深處，哇係啊，我真係咁樣嘅一啲嘢咯，即係好多時你哋啱啱接觸 LA 或者啱啱開始升呢啦，你哋唔係咁察覺到其實自己內心深處係點樣噶嘛，但係當你哋繼續邁向呢個旅程嘅時候咧，即係你哋越嚟越做得多 affirmation， 你嘅心態改變咗啦，越嚟越清晰知道自己一個咩人啦，越嚟越了解你自己咧，你就會更加清楚知道啊，原來我係真係咁樣諗嘅。我對呢一個 topic 有一啲限制性諗法，我真係想清咗佢，即係做翻啲 affirmation 去針對翻呢一樣嘢啦。咁都係你哋顯化翻嚟嘅一啲成果嚟嘅。因為當你越嚟越了解你自己啦，你就會更加清晰自己想要嘅係啲咩啦，更加知道應該要做啲咩 affirmation 啦。咁但係呢一個亦都可以係一個循序漸進嘅過程嚟嘅。所以當你哋大家喺做 affirmation 嘅時候咧，唔使咁急話我要即刻咩 receive 到一啲宇宙俾我 signal 啊 message， 我要即刻知道自己應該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唔好俾咁大嘅壓力自己啦。其實咧你哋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即係記住每一個人咧喺揾我做諮詢，同埋你哋喺咁勤力咁樣聽我呢啲片啊，或者揾我調頻啦，其實已經證明咗你係好有資格，你哋已經好 ready 去進步啦，同埋得到你哋想要嘅嘢噶啦。所以啦，繼續堅持落去啦。記住你哋已經係比以前好咗好多啦，即使現況未有嘢發生都好啦，嗰樣嘢要發生咧唔使鋪排好耐噶，可以係 overnight， 可以係即刻發生噶，唔一定係你要睇到好多 signal 嗰樣嘢先發生噶。所以你永遠都唔知道嗰個願望究竟幾時會出現啦。最重要嘅就係 keep 住提升自己嘅 self concept， 令到你唔好再陷入翻個怨婦嘅模式啦。OK， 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